Hello，各位小偵探，歡迎返嚟我哋嘅外星探險號。今日隊長好開心，因為我學到兩個超級好拍檔加入我哋嘅探險隊，佢哋就係希朗，仲有細佬子朗。希朗、子朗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今日我哋要挑戰一個超級任務，去一個連地圖都差啲拎唔到嘅地方。希朗，你試下想象下，有一晚喺美國一個好大好大望唔到邊嘅農場入面，所有嘢都好安靜。農夫叔叔喺度瞓緊覺，乳牛喺草地度休息。突然之間，天上面閃過一道好強嘅白光，成個農場好似變咗下晝咁亮。農夫叔叔俾呢道光整醒咗佢，跑出去一睇，發現天上面竟然有一個好似大圓盤咁嘅嘢喺度飛下飛下，仲發出一啲嗚嗚聲。等佢回過神嚟嘅時候，嗰道光消失咗，大圓盤飛走咗。農夫叔叔去數下啲牛，點知發現佢最乖最肥嗰隻乳牛竟然無端端唔見咗，草地上面完全冇腳印。咁大隻牛牛到底去咗邊呢？子朗，你話牛牛係咪去咗太空玩捉迷藏啊？希朗，你覺得牛牛去咗邊啊？係啦，好多人都話嗰隻牛牛係被外星人捉走咗喎。有人話外星人嘅飛碟下面有一道特強嘅光束，叫做牽引光束。只要佢對住目標一照，就算係好似乳牛咁重，都會好似羽毛咁輕，直接被吸上去飛碟入面。但問題嚟啦，外星人點解要捉牛呢？希朗，你話係咪因為外星人嘅星球冇牛奶飲，所以想請牛牛返去教佢哋點樣整鮮奶？子朗，你又覺唔覺得外星人係想邀請牛牛去參加宇宙舞會，等佢哋可以喺月球上面一齊跳舞呢？不過最神秘嘅傳聞話，呢啲飛碟捉咗牛之後，並冇飛返去遙遠嘅外星，而係神秘咁消失喺沙漠嘅邊緣。嗰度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51區。到底咩係51區？希朗同子朗坐定定，聽隊長話你知。51區係一個位於沙漠嘅軍事基地，呢度守衛超級森嚴，周圍都係唔准進入嘅告示牌。如果你行得太近，就會有守衛行出嚟叫你離開。點解呢個地方咁神秘？因為以前政府甚至唔承認呢個地方存在地，直到最近呢幾十年，大家先至知道原來沙漠入面收埋咗咁大個基地。傳聞話51區下面有好多層地庫，深到好似一座地底城市咁，入面停泊咗好多我哋從未見過嘅飛機，甚至有人話見過科學家喺入面拆開一啲壞咗嘅飛碟，研究外星人嘅高科技。甚至有人話喺51區嘅地下實驗室，佢哋真係見返嗰隻消失咗嘅乳牛。科學家正喺度觀察緊，想知外星人係點樣將牛牛變到咁輕。希朗，如果你可以入去參觀一日，你最想睇到啲乜嘢呢？子朗，你又想唔想嚟？吓，入面有冇外星人嘅超能力玩具啊？講到呢度，小偵探，我哋要用我哋最叻嘅腦袋諗一諗，51區入面係咪真係有外星人呢？其實啊，好多科學家都話51區之所以咁神秘，係因為政府喺嗰度秘密測試緊一啲最先進、外形好奇怪嘅偵察機。呢啲飛機飛得好高，速度好快，遠處睇落去真係好似發光嘅飛碟咁。至於牛牛失蹤，可能係因為農場太大，牛牛自己行開咗去惹食者。雖然科學嘅解釋聽落好似冇外星人咁刺激，但係隊長覺得保持好奇心先係最重要㗎。正因為世界仲有咁多我哋解釋唔到嘅秘密，我哋嘅冒險先至會咁好玩。好啦，今日嘅51區探險暫時到呢度。希朗、子朗，你哋信唔信嗰度有飛碟？今晚食飯嘅時候記得同爹哋分享下你哋嘅睇法。Hello，如果你中意今日嘅故事，記得叫爹哋幫你訂閱我哋嘅 podcast。下一集隊長會帶大家去睇一個巨型畫展，但係呢啲畫唔係畫喺紙上面，而係畫喺好大好大嘅農田入面。佢就係麥田圈之謎。希朗，你想唔想知邊個趁住大家睡覺嘅時候喺田入面畫畫呢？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